係啊，大家好啊，歡迎各位收聽呢個龍咁威嘅 DVD 一個旁述嘅。喺我身邊有好多人咁樣，包括我啦、導演高德超啦，我哋3位男主角啦，鄭中基、李燦森同埋張達明。咁我交俾你哋啦。唔係，咁你係編劇葉念琛，同埋我哋嘅策劃咁一齊傾嘅。我哋講講戴眼鏡嗰位演員，嗰位叫李文彪。李文彪先生。李文彪先生就係一位演員，亦係一位特技人。我亦知你專喺砵蘭街呃阿婆棺材本，性工作者皮肉錢，細路仔波板糖錢，肉面人渣趙應春。安奴你自己同佢做對手啦。我同佢做對手嗰陣時，知道係會打㗎啦。咁我啊，冇理由拍嗰陣先知打。係啦，咁啊，我就即刻走埋去奉承佢。飲茶啊，飲嘢啊。你想我點叫你啊？以為邊個電話？哎呀，原來係我自己嘅。呢一身打扮咧，好多人喺戲院好開心見到，就係因為條褲休到好高咧，咁亦都係仿照另一位演員嘅一個打扮嘅。但係你已經青出於藍啦，你條褲休高過嗰個演員添啊！係啊，裏邊真係有白飯魚啊！但我想知頭先白飯魚咪有個 shot 飛咗你阿婆嗰度嘅，嗰度係咪香港拍嘅咧？嗰度係喺你哋拍緊即係打空手道嘅時候咧，我哋匿埋咗喺山邊度拍嘅。我叫啲阿婆嚟啊！係啊，你叫我請嘅？係請㗎。嗱，你睇下呢個鄧梓峰。其實我想講佢好耐㗎，我想嘈你好耐啦。嗱，我話你聽啊，大家喺個熒幕度見到咧，阻住我喺度及女仔啦。係。佢喺我哋拍戲，即係我哋放飯之餘，佢都喺度阻住。佢都係阻住。佢做得好足㗎。博學多才，又識法文啊，又識揸飛機。識揸飛機。都要救佢嚟先得嘅。啲女仔係咁湧晒埋去啦。嗱，拍呢一場戲之前咧，我哋大約喺2-3個禮拜前就叫咗梓峰上嚟影相，做呢啲紙板公仔。咁當初我都冇咁狼嘅，我係諗住化妝啊，即係會都認真去做。但係梓峰我在場啊嗰陣時，我就有證人嘅。梓峰突然間做賊，跟住就走嚟，我唐眉畫翻啲黃小虎啲好唔好啊？你估？跟住氣來穿衝出去喎，跟住入翻嚟攞把生果刀，Vincent有冇大把啲嘅刀啊？即係不斷好開心。好投入，我真係大老婆個口應該點拗好咧？咁樣，即係大家見到一本正經個主持人啊，梓峰咧，其實背後佢好百厭。喺現場佢係我哋個開心果嚟㗎，佢真係好好笑，人又好，又充滿學識，佢仲憤世嫉俗添。係，帶點正經嗰下啊嘛，好正經咁樣講俾你。同埋都係好淡啊，佢講嘢。好淡，聽到佢講粗口好開心㗎。好開心。細路聽到大講粗口咧，好開心。不如開罐曲奇你食啦。呢場又係我好中意嘅一場嚟嘅。我曾經聽過一個武打巨星，佢講過，佢就話：你唔好理你自己係咪真係識功夫，總之你埋位拍戲嗰陣時咧，你就一定要覺得自己好好打。咁我好多謝空手道江心館咧，同埋因為我自己係好喜歡空手道嘅，我亦都有學空手道，所以我有機會我第一樣就拍空手道。呢個 Matrix 係一個無聊頂透嘅劇嚟㗎，呢個又係我屋企同啲僆仔喺度玩嘅時候，即係擰住面另一面，唔知點解一咁樣大家就另面面，好開心嘅。咁亦係一個戲裏邊好大嘅獎位。嗱，呢度就係嗱拳呢啲真係冇乜所謂，睇下啲腳啊，好快嘅，雖然短啲，但係快嘅。重嘅，哇！你睇下冇教格，幾勁！咁呢度咧，我突然間見到阿鄭中基望住個褲浪位鬼殺咁重咧，佢係驚到直情走咗出現場，即係走咗我隔離喎。哇！大家見到呢啲碌架床咁，唔係碌架即係床，我係冇落過地下，床跳床，食屎狗嘅床跳床，跟住都冇落地喎，我好驚。唔係佢開頭演個嗰下，我以為都係演一種以為戲嚟㗎嘛，演得咁好，你哋我見你哋都呆咗。咩事咧？啲戲演到咁好，想點咧？係咯。好啦，而家我哋睇緊呢個場地咧，一個以前嘅偵緝訓練學校嚟嘅。咁啊，而家已經荒廢咗，唔係荒廢人哋嘅文物嚟嘅，受保護㗎喎，依家嗰度係咪？你打得爆我個頭，你而家打大佬。Slope out, order out。
我而家就打爆你個頭！嗱呢場戲阿子峰就真係演得好好啦，做個動作，所有動作嘅解釋，軍人有底啊！你真係，因為佢係義勇軍啊嘛，佢受過軍訓㗎，佢淨係義佢義勇軍嚟嘅，要背佢成日燒槍㗎。咁呢一場係子峰埋位嘅第一場戲，咁佢就喺前一晚佢就打俾我啦。阿 Vincent 啊，我話點啊子峰，聽日埋位喎嗰場戲，我睇咗劇本，我話係啊係啊，冇啲咩諗法咁啊？係啊，你中唔中意寇比力克？中唔中意咩啊？寇比力克，史丹尼寇比力克。我話子峰有咩講啊？你唔好攞啲咁嘅嘢嚇我啊！係咪聽日唔得閒啊？我話唔係，我唔知你有冇睇到 Full Metal Jacket。咁 Full Metal Jacket 裏面有一場戲咧，有位仁兄咧就喺邊咧，就受盡壓迫之後就做出啲好似啱啱暴操呢咁行為。咁啊，但係子峰佢做一次俾我睇先，你腦裏邊諗緊嘅嘢係乜嘢嚟嘅？咁啊做咗一啲科打啊！我搞掂知。你可想而知佢係幾咁即係好玩啊！佢着制服係真係好靚仔㗎，同埋子峰我一頂就係咩？佢記對白真係一流。張大明你係真係俾起佢哋啫，我真係爭好遠，我而家好驚，你都唔記得。你真係老人痴呆症咁啊！大家會冇留意到，但係達明張床隔離有個吹氣公仔。係邊個師傅攞嚟㗎？快講！嗱，我瞓中間唔關我事啊！我瞓最開都唔係我喎，亦都唔知去咗邊度咧，所以公仔又俾人打走咗，亦都一浸除啊！係啦，原本係粒粒地嘅，係啊！嗱呢度亦都要隆重鳴謝，隆重鳴謝啊！阿千華嚟幫我哋手啊，真係冇得頂！嗱呢場戲好多 friend 嚟啊，同埋新呢個警車真係靚㗎，呢個電單車同埋頂頭盔都係靚啊，大隻租同埋大隻折。我冇車牌，如果唔係就揸得㗎啦。我嗰日爭啲過到骨㗎啦。我同嗰個警察即係個輔警先生講，佢真係俾我揸㗎啦。到啱啱一騎上，一想問佢嗰陣時，佢問我你有冇車牌㗎？誒冇喎。咁落翻嚟啊！爭少少。有冇車牌？冇喎，唔使嘅，識就得嘅。但我話俾你，我真係識揸㗎喎，你睇住咪得㗎，唔得。睇住咪得咯，呢句説話講得出嘅，因為嗰位真係輔警先生嚟㗎。係啊，我一講呢場戲呢場咁貼咧，正面係見到佢哋咧揸住件衫嘅，其實我哋揸住件揸到好痕㗎，你睇我哋啲新國經驗。你哋幾？我當日我就話入鏡，我哋件衫又好貼腰啊嘛，咁啊已經試咗好多次身咧，好貼㗎啦。但係都覺得唔夠貼啊嘛，跟住啲服裝咧，你一個咩仔服裝姐攞扣針啊，攞大力跟住，我話做咩攞啲衫揦住咪得咯？都睇唔到，都睇唔到。嗱呢一個係我哋嘅場記嚟嘅，係啦啱啱嗰個問佢攞身份證嘅冇阿 Sir 嗰個咧，係一個新嘅場記，亦都係我哋戲片開心果，我同埋激鬼死你！我哋為咗培育香港新一代咧，我哋不遺餘力嘅。啱啱唔記得講添 ，PTU 嗰場戲我係 salute 啦，致敬嘅，係杜琪峰導演嘅。嗱呢一場戲咧，佢哋無端端又爆咗兩個對白出嚟咧，即係我身上得廿幾萬啫喎，我當值。我覺得呢兩句嘢就好過好多場面啊，即係嚟表示你兩條有錢係啊，係好緊要，好過好多嗰啲金碧輝煌嘢嘅，即係個反應又好，淡淡地知道就得啦。嗱啲好兄弟咧，永遠都係笑嘅，受傷啊或者出事咧，大家反應係笑咗先幫手嘅，笑咗先幫手，幫實幫啊，實幫㗎，但係好難忍笑啊，好難，舐到咁硬嘅，係啊，真係好難唔笑啊！呢個真係好開心。我覺得黃合喜咧，黃合喜先生好適合演呢個女角色，係啊，真係大麻性啊，好大開大放嘅，作奸犯科嗰啲啊，普通執飯啊，講對白可以捋住佢嗰啲咧，啱嘅，唔使尊重啊！好適合大麻城，好適合佢做嘅。而啲觀眾亦都估唔到佢咁嘅收場嘅。我覺得呢個特技都幾乞人憎嘅。但係呢一場戲咧，我同阿編劇葉念琛咧，我哋討論咗好耐，究竟係咪講阿修哥李修賢？即係嗰個女仔中意李修賢咧，會唔會覺得佢係好似咁老積啊？或者李修賢知唔知年輕人知唔知㗎咁樣？但我後來同佢兩個都達成咗一樣嘢，就係唔理啲人啲觀眾有冇同感或者有冇共鳴啊。但係作為我哋兩位對阿修哥嘅一個致敬啊，一個 salute 咧，我哋都係想咁寫嘅，即係喜歡做差人其中一個原因就因為中意李修賢做差人，因為李修賢做差人係好型嘅。而我喺街亦都見過阿修哥喺尖沙咀行街，見到差人佢都係敬禮嘅，係啲差人同佢敬禮，佢兩個互相敬禮係香港第一套係有李修賢16歲人造嘅香港嘅超人片，真係啊，有怪獸㗎，係啊，但係依家出翻 VCD 啦，出翻你啊，快睇啊，好好睇，中國超人，中國超好睇。嗱喺度就係唱漣漪啦，而漣漪嗰陣咧，我就叫阿鄭中基唱到高音嘅時候，麻煩俾翻個高音樣我嘅，佢俾得好足，佢俾得好足。如果下一下自己睇啦。泛起生氣。咁點唱㗎？
生活靜靜似是互相，全因為你泛起生氣，全因為你泛起了漣漪。對唔住，得。你嗰個 sorry。但係你錄歌嗰陣時係咪咁嘅咧？其實完全唔係，完全唔係咁㗎。呢下高音樣係，呢下其實係咁嘅心，係啦。所以如果行家係知嘅。但係個高音樣，我覺得係好好笑，亦都好真。我尤其係全因為你嗰個你咧係好堅嘅，嗰個眼神係話俾你真係你嘅，係真係你嚟嘅，真係你嚟嘅。嗱呢個全片最貴嘅一件道具啊，接近成皮嘢嘅。哇！呢個嘢係啊，好真啊！接近成，因為我同佢講過好似唔好真係揦抽牛肺咧，你叫我拍下咁。佢真係倒咗好多次，試咗好多次冇，先整到呢個肺。但係因為有好早有劇本同埋都畫晒個道具俾佢睇係點咧，佢問我應該點整我，你咪揦自己嘅肺出嚟睇應該點。總之一模一樣，即係有條嘢咁樣抽住，有條頸骨俾佢抽住咁樣咯。呢個就係當日阿 Ronald 見到阿李燦森同埋張大明起勢喺度拆啲煙仔裏面啲銀色啲石子。佢開頭係用煙仔嘅，跟住發覺唔得，煙仔會溶，煙紙會溶，跟住買啲朱古力咧，咪石子係金色嘅，跟住佢自己喺度攝咯，但係得喎，係掂嘅喎出嚟。同埋大家睇下呢個其實係 NG shot 嚟嘅，我哋冇諗到 Ronald 嘅喼咧會停咗喺畫面邊度嘅，所以我曾經考慮過嗌 cut 嘅，但係我冇嗌到啊，繼續做落去啊。咁啊，繼續做埋下邊呢一 part 你啲 hair shot 嘅。如果真係好靚，係啊，第一次試換衫換唔切，我真係換唔切，我真係換唔切。咁所以我後來都係要翻呢個，唔係我根本就冇剔到第二個 shot。冇啊，真係我諗係做唔翻更好噶啦，做唔到噶啦。呢位仁兄啊，你介紹下啊。呢位外國仁兄叫 Brian 啦，咁樣之前睇過一部戲嘅，亦都係有李修賢做嘅呢部《反修做特遣隊》咧，表現好出色。咁樣我就提議啊，導演就不如揾一個外國人做阿智慧嘅上司嘅。因為智慧傘係好難，因為佢話晒佢上司咧，你求其揾邊個嚟都好難揾到個人再可以用呢個字就叫食得住智慧傘嘅勢。你唯有揾個佢都唔係好知做乜嘅鬼佬咧，先至係可以壓得住。即係我係高過你嘅，即係嗰啲咁。咁同埋咧，阿 Brian 因為佢係唔識中文字嘅，咁所以睇劇本咧，我哋要好早俾咗佢翻譯晒嗰啲拼音啊，好似吳彥祖嗰啲咁樣啦。咁所以智慧傘中途其實 Brian 都可以咁講咧，佢會智慧傘，我真係記唔到㗎啦，我呢張都幾日，佢真係背㗎，佢真係背，有做功課㗎真係。所以睇得出佢講嘢好用力咯，咁咪好睇咯，咁啊我覺得好好睇嘅。嗱呢個角色咧，智慧嘅太太啊，敏晴嘅媽咪呢個角色咧，我係曾經有幾個人選拎過出嚟，咁啊由我哋呢個組內嘅工作人員投票，而米雪姐咧係以壓倒性嘅姿態咧得到高票數嘅，咁我亦都好開心揾到米雪姐嚟幫手，咁佢一擰轉身見到係米雪咧，我覺得啲觀眾好開心，即係仲咁靚啊！咁我嗰日見到我見到阿尹志強，我就話：哇！你太太做得好好喎，又靚啊，鬼咁靚！哇，係啊，我 keep 得佢好好啊！邊個想拎嚟 keep 咧？拎嚟俾我 keep 啊！收皮啊！等我幫你 keep 完之後，永遠都咁靚咁。米雪姐喺後邊笑笑我經過，尹好真係冇得頂啊！我 keep 嘢好好啊，好叻㗎，好有交代，好有交代，即係幾位大聲咁食，冇得頂。但米雪姐真係好靚，係啊！嗱呢段嘢係咪玩得開心玩出嚟嘅？呢段仲係印度歌，係我哋喺出邊聽經雅經出嚟嘅。笑呢個。因為嗰排我哋好中意睇印度戲，咁呢場戲我同攝影師講，主要就係一場悶化，大家都好悶。幾好笑！而家成日有啲友仔唔知點解喺街見到我叫喂有排吉咁樣，即係頂替咗嗰超呢個名喎。有排吉係咯，咁咪可以拉到好長㗎，係好煩咯。咁而呢一下揸住女孩子嘅手，唔記得咗放女孩子掹開佢嘅手指呢一個畫面咧，係真實發生過嘅，所以唔好拗，係好傷嘅。大家留意啦。留意彎度對眼，你睇下，啷到，啷下，哇！啱啱唔知咁打個喊路，哇！智慧傘真係食嘅，哇！米雪姐真係好。
你睇趙剪得幾好啦，整嘅一個撲街嚟嘅，係整即刻食下，因為佢整嘅。我最中意呢個 shot，係咩？好似老鼠，好中意呢個 shot，佢演得好好，演得好似一隻爛鬼老鼠，過街老鼠我真係過街老鼠，食下嘢打佢，一見到有人即刻走喎，掉頭走。你講係喎，係即係哨哨地牙嗰啲但係你喺水攞拖嚟掟佢之前，佢走咗，好乞人憎。嗱呢個廁所嘅位置，大家真係好難揾得到啊！因為就位於呢套戲嘅 production house，冇錯，攝製公司、交換公司裏邊嘅廁所嚟嘅。點解揀呢個廁所？一來梗係方便啦，二來梗係平租啦。但係最重要係因為呢個廁所咧，一定要我一眼揦落去，好過佢乾淨，好過佢污糟，同埋好過佢煥然一新。咁另外就因為呢套戲裏邊咧，阿學友有嚟客串啊。咁我覺得揾一個比較容易控制嘅地方咧，咁啊會比較好啲，因為我哋唔想，我哋想之前保密保得好好，咁甚至同佢講咗都唔會係攞嚟宣傳咁樣咧，冇俾人知。咁啊，所以揀咗呢個廁所。我哋老闆爸叔啊，係啦，呢位就傳奇 legendary， 呢幾年考得最起得最快，起得最快啊！真係新人咯，都算係咯。白叔問佢以前做咩？佢做紀錄片，佢啲答案句句冇得駁嘅。螞蟻每日嘅日常工作啊嗰啲咧。好啦，我哋嘅其中一位好朋友嚟幫我哋手啊！阿張學友啊，我好中意見到你同學友一齊嘅。你哋兩個係咪識咗好耐？即係好耐，我11歲識佢。11歲。係啊，我係佢歌迷會會員嚟嘅嗰陣時。嗰陣時學友係咩時代啊？嗰陣時係寶麗金時代。即係唱緊邊隻歌？19真情流露啊？唔係啊，我識佢嗰陣時，佢係唱呢個。買日鏡嘅名啊，係啊，嗰陣時識。你嗰時11歲嘅啫咩？11歲嘅咋？哦，係啊。係啊，咁跟住咪參加咗佢嘅歌迷會，咁啊着住佢嘅一個張學友嘅頭卡通頭嘅 T-shirt， 打住個 BB 就係咁吹嘅喺度。咁啊嗰陣時就識佢啦，咁啊因為我爸爸關係就介紹咗，咁啊同佢傾偈，咁冇嘢傾嘅嗰陣時。你講細個11歲係啦，淨係同我講幾個字就俾心機讀書咁樣。咁我話哇好，但係聽唔入耳咁樣。咁到同佢真係開始熟咯，就真係放暑假翻嚟，放暑假翻嚟就喺錄音室度開始做暑期工啦。咁就幫佢嗰個監製阿歐丁玉，即係我而家監製，就學錄音、剪接、錄音、mixing 啊嗰啲。咁啊，即係同佢，咦呢個細路仔幾熟面口喎？係啊，我你歌迷會咁樣，即係我都冇講俾佢聽我係邊個。即係冇響啊！冇響咁樣。冇響啊！總之就冤住佢哋喺度學嘢啦。係啦，冤住學嘢。咁到即係 on and off 咁翻嚟啦。咁啊，即係咁多年啊，就梗係熟噶啦。到真係再熟啲咧，就係佢1995年就去美國錄音。咁啊住咗我屋企差唔多成4-5個月。哦。係因為就係去玩。個朝見口晚見面。朝見口晚見面。咁嗰陣時我啱我係學緊唱歌，咁佢又跟我嚟睇學唱歌，咁佢又學埋一份。咁冇理由一個後生仔咁嘅年紀，朝早9點鐘就撲出去㗎，又唔係翻學。一定好玩啊！一定好玩。冇講咁多，一係有女，一係好玩。係啦，點知我原來係學唱歌喺美國啊嗰陣時。喺美國嗰陣時，咁佢就一齊同我。都係許佩老師啊？唔係許佩老師，唔係佢過咗美國啊？美國許佩，美國許佩老師。係學咩唱歌？學聲樂啦，聲古典嘅聲樂，即係 classical 嗰啲啊，金劍譜嗰啲係嘛？金劍譜嗰啲啦，即係學半年都冇一隻字你唱，全部就係唱啲音啊，即係俾啲I U A O 啊 A I O U 俾你唱咯。學友點解會去咗美國錄音咧？因為佢嗰陣時打歐丁玉咧就知道咗，就揾咗幾間好好嘅 studio，咁就知道嗰啲器材、啲聲靚，就邊個啲碟喺邊度做啊？後邊啲 credit 睇到，咁佢就 book 咗嗰度，就諗佢咁咪同佢做嗰隻就叫過問世界嘅。即係試下世界級嘅嘢啦。係啦，咁嗰陣時啱啱去美國，咁冇和音得佢同歐丁玉。咁啊過嚟啦，咁又嗰邊冇乜人冇乜成，咁所以成隻碟都和音，我哋唱，都係你唱埋，因為我識講廣東話噶嘛，咁啊順勢我哋就唱埋，冇玩咯，所以就變咗我哋嗰個關係越嚟越 close 咗，住一齊住，做一齊做咁樣。同埋嗰陣大家已經啱傾噶啦，可以啱傾，大家即係見到你咁大個，我哋可以開始講下先。係啦，唔好再就住啦，我哋唔好再虛假啦，即係唔驚教壞你噶啦開始。阿學友着呢套衫咧，佢都有啲感觸，因為佢以前咧。
咧曾經拍嗰套戲叫《霹靂大喇叭》，亦都係佢第一部戲第一部戲。佢第一部戲嚟咩？第一個男係啊間有啊，嗰度係 Samuel 係佢第一部戲真係霹靂大喇叭。哦，係咩？係啊，咁巧噶。所以係跟住有淵源嘅。咁我係覺得我呢套戲裏邊咧係好多警隊嘅制服嘅。咁我覺得阿學友出嚟佢都要着一套唔同嘅制服至得。咁我於是諗咗好耐，我覺得銀樂隊幾啱佢啊。咁後來就諗起霹靂大喇叭，我就未諗起學友有做過霹靂大喇叭。咁我覺得入嚟廁所孭住大喇叭會幾有趣啊。咁跟住佢再入翻嚟話我聽就話，其實佢第一套戲就係霹靂大喇叭。咁呢個都係幾好玩。但呢場戲你咪本來一入嚟咪跣低咗我哋 NG。係 NG 有冇啊？達到 NG 係有有啊，擺落首歌度。我想大家留意下李燦森，佢呢個反應好真嘅。係啦，嗱你睇真係笑嘅，但係即刻咦做翻啲嘢先。阿森仔呢個反應係全片我覺得做得好好，真係忍唔到笑出嚟啊！真係心諗你個死仔啊！佢又真係試啊，但係佢夠膽喎。係啊，即係佢影帝都唔驚㗎。呢個就係 Stephy 第一日埋位，第一日開工拍嘅一場，全面第一場啊！係啦，第一日拍嘅一場戲。即係除咗機仔，我哋嗰日就全部人第一日開工。係啦，講下好多人嚟探班啦，個個都揸啲靚車嚟啦。係探班。第二日已經好似彷彿殺科嘅啫。係啦，我第二日開工㗎，收工好似殺科，走喺度玩，我哋食嘢。而我哋真係又出咗去。係啊，睇出咗佢。咁我喺拍呢場戲之前咧，我都仲係幾擔心阿 Stephy 究竟佢嘅演出會係點樣？因為我試過戲啫，咁我知道佢有分數啫。咁但係真真正正埋到位演而激死導演嘅演員，我係大有人在啦，應該係咯。你講啦，我聽下。咁啦，即係大有人在啦。而當日嗰個高溫咧，你係見唔到何啟南即係抱起咗阿 Stephy 之後，個人咧濕到咧。如果大家想睇呢一個濕個樣嘅話咧，即刻可以睇到㗎。你買隻火紅火熱有個 making of，大家會睇到嘅。即係睇到何啟南啊嘛。係啦，抱完阿 Stephy 之後，佢哇濕到啊！位少女好輕，80幾磅，淨係個頭啊！濕晒。我唔錯，單手呢啲啦。即係佢又唔係話賴佢重，但係我見到佢真係好。喂，我揾阿南做呢個角色，其中一個原因就因為南大隻，係捧得起啊嘛，即係捧得起啊嘛。南話晒舉鐵噶嘛，哇！但係真係即刻翻咗去飲力保健度，頂緊，好辛苦。嗱，呢位演出得真係好精彩。唔該。好啦，陳嘉上飛虎系列 Full Gear 成為50萬一套3套就求冠啊！你好動面口喎！佢係加咗戲俾呢位演員嘅，係就因為空手道做得太好，所以等加多啲係啦。唔係我真係想鋪嘅，因為又識空手道又賣軍火嘅人，龍咁威若然會開續集嘅話，我諗都應該走唔甩啦，有翻角色撈下大佬啊！Top shot 都影得佢咁靚嘅呢個。係啊，咁樣最瘦嘅呢個位，而家進入套戲嘅大 ending 啦。喂，係到咗啦！喂，大佬啊，啲蛋撻熱，攞去邊度俾你？嗱，聽住，而家你過對面馬路，好。哎呀，唔好意思啊，有電話入啊！你試下接可能我懟冧你個女啊！唔係咧，我有電話顯示咧係個上司嚟噶，我唔驚佢懷疑噶。咁啊？啊，唔該啊！叮叮叮叮叮叮，大佬，做乜突然間唔講嘢？佢有電話入喎。有冇搞錯啊？所以話你哋做僆啊，真係唔知頂。做人最緊要識字識人識做人。你上司打嚟啊嘛，啊萬一俾人懷疑咁點算啊？大佬人真係好，佢唔錯。得啦，唔該，打完啦，唉，爭你寸步添。而家喺邊揾你啊？嗱，你而家要做嘅就係過對面馬路，然之後等我電話。我即刻過嚟啊！咁呢個喺度嘅期間咧，我同阿葉念琛就係度到去嗰個出現嗰首歌嘅時候咧，佢又好有信心喎。等咗我一招冇人歌，亦都係啊！導演即係一開俾我聽，我覺得係得嘅。佢喺現場度劇本嘅時候，係即係打翻個電話俾，就係打俾輝鴻咯。因為知佢冇開電話。唔係因為我熟輝鴻啊，我聽到輝鴻唱呢首歌就好猛嘅，所以我人即係呢個叫咩？有個賽龍奪錦噶嘛，仲有隻兩隻都用晒落去，都係輝鴻嘅嗰首，係啊。因為鳴謝陳輝鴻係聲音演出嘅呢度。嗱，大家留意下詹瑞文個樣咧，佢聽到佢唱溫拿係好無助嘅，佢係真係演到真係輝鴻把聲嚟。鳴謝佢真係。佢第二次係感到一種茫然同埋失措嘅，你睇下。百文之蚊一咬就暈，啲冰溶咗你就知死。張大明卓拍呢場戲真係好無恥嘅，真係個踩喺下低佢幾大聲講嘢。
即係同空氣做。因為我真係想做得快啲，因為嗰日真係好熱，40幾度喺天棚，真係想盡量喂一剔啊，盡量做好啲啊。好務實嘅真係，真係。實啊真係。好實際，係啊，好功利。我擔心緊你，你好似嗰日係咪已經受傷啦？已經係未受。同埋有咗呢隻蚊，我哋都覺得好多即係嗰個 Vincent 都講，好多小朋友會喜歡呢場戲。係啊，即係好 Q 啊！佢總之無端端有咁大隻蚊，佢淨係好大隻蚊啊！喺戲院睇到佢哋，我聽到好大隻蚊啊！咁你講咩？佢真係唔知喎，佢真係唔知喎。咁呢場戲嘅靈感，呢個鏡頭亦都嚟自一套咧我好喜歡嘅電影，我係打死都唔會話你聽邊套。咁但係好容易知嘅。如果大家睇嗰套戲，好一定，但唔係喎，其實好接近啊，但係都冇乜人講呢件事。係。咁但係我覺得可能啲人調咗轉頭嚟講，因為佢抄我哋。係啊，都唔係話抄嘅，但係好型。我哋 inspire by 咁樣。inspire by 啊！呢個我覺得個對白方面，我哋係即係裏邊同外邊嗰一定要咁做嘅。個結合係好好啊嘛！即係大家重複緊一個對白，但係兩個處境唔同，一個就攻唔到佢，一個就走唔到出嚟。係啦，大家各有各驚，嗰個幾好嗰個感覺。亂到講錯嘢咁嗰啲咧，我好中意噶嘛！嗱，大家睇到我係攞隻左手插佢嘅，但係右手攞翻出嚟嘅。冇錯。科術嚟。啊！呢個道具做得好好㗎，真係揈唔甩嘅。有鐵圈呢度。係啦。估唔到添。呢度咧，其實剪咗佢對白，我覺得幾中意嘅，但係就斷咗佢情緒嘅。唔係佢熬醒咗佢先嘅。食飯啊！熬醒咗，跟住阿龍威笑，跟住無端端就死人 Stephy 食飯啦，好肚餓。即係之後應該仲有個 shot 嚟俾佢嘅，但係就斷咗啦，我話真係。係啊 ，Stephy 講㗎。咪成件事好似想完咁，拍到尾佢開始玩咯，開始學同我哋一樣咯。我其實頭先做一段戲咧，我係望住谷德超做嘅，因為佢俾對白我嘅，反應全部係谷德超反應，全部係我咗佢啊！我呢段真係重頭喎，打咯喎，係啊，緊唔緊張啊？汪流緊張嘅，我嗰日成日我拍 ending 嗰幾日，你唔見我冇講嘢咁，唔講嘢。你見我有瞓覺咩？你見我瞓得着咩？最主要連阿志堯都唔講嘢，所以你緊張。志堯係眼有啲殺氣啊！志堯係由呢套戲開始接咗，佢就唔講嘢啦。係啊，佢入角色。嗱，大家留意下 Ronald 而家嘅手咧，兩個手係拉高咗3袖。呢下好型啊！呢下係真係，因為個手踭嗰啲係完全冇 pad 啊，膝頭哥冇 pad 嘅，同埋有張床褥喺度。我成日問阿 Jackie， 我話：咦，得唔得啊？佢話得，試俾你睇到，已經睇我話得啊咁樣。但係我話點拍？用電腦抹走佢話唔使，攞走張床褥。我呢啲都係香港拍呢啲，真係就係咁樣。Ronald 你係邊下瀨嘢㗎？瀨嗰下咧就係呢一腳。哦，一跳起嗰下。因為有拍咗幾個嘅，就用咗呢一個個。咁就踢傷咗左手啊？左手嘅手指，嗱呢個已經長袖啦。你變咗長袖衫啦。左手咧其實已經帶咗個箍喺度。係啦，呢個已經喺醫院翻嚟啦。件衫變咗長袖衫，唔講係咪唔知咧？電影係咪好巧妙咧？嗱，好正常已經出左拳嘅。係冇錯，反手右拳嚟嘅。即係 bad band 嚟嘅。呢一腳喺現場咧，阿 Jackie 即係武術指導話，不如踢一腳咁嘢咁樣。跟住佢踢咗腳出嚟之後，我嗰度兩個呆咗，佢踢得好鬼靚嘅，好鬼靚。佢又阿 Jackie 啊，係又直又慢啊，踢得喺空中，咁樣踢到鬼咁靚。好靚，佢人轉咗過去啦，隻腳都未轉嘅，跟住先至發隻腳過去。真係好靚，真係好靚。咁但係 Ronald 學咗佢一輪之後，跳打出嚟，我覺得都幾似模似樣啊，真係相當有突嘅，有突。呢一 part 咧就係導演愛錫我嘅表現啦，俾人打到咁傷係應該要化妝嘅，但係俾我包咗個頭就算啦。呢個我親手包嘅，親手包嘅呢個。我親手包嘅，我包個頭嗰啲人好利是嘅話咧，因為喺家有喜事裏邊咧，我第一次同阿星合咗一陣咧，佢喺裏邊個喪心病狂嗰個症咧，又係要包頭嘅，我又係我親手幫佢包，我親手幫佢包嘅。所以我一去到呢個揦件衫布嘅時候，我入去朋友咧，我幫你包佢包個頭，因為好利是，係好利是，同埋係咁樣包好啦，都唔知打到點。因為我哋拍咗呢度先至拍後邊打噶嘛，都唔知會打成點，咁咪最好啦。你又點遮都咁靚仔嘅橫掂。咁呢個真。其實我哋喺鬧市中拍戲嘅，呢個場地真係好好喺中環，就方便，好方便咯，好方便，好方便。一食飯就衝晒對面打唔上網，上網玩戲啊，衝晒對面上網，蛋撻啊，收工又走得方便。其實呢度啲景又好，呢個真係又係製片組啊，冧冧地嘅真係相當好。喺繁囂嘅鬧市裏邊，竟然揾到呢啲咁嘅景啊！真係。你知唔知我曾經試過好努力幫佢哋揾景㗎？佢哋喺西貢揾咧，我成日揾我屋企附近嗰啲俾佢。
我周圍揾呢間好，呢間好。我未見過演員咧幾落力啊！西貢睇景佢跟到我神。呢間唔好啊，近啲呢間啦。我喺度拍就好啦，喺公園隔離。自己係即係講啊，如果喺度拍好難。係啦，心諗。呢首呢間幾靚啊，拍出嚟幾好啊，全部都最近佢屋企嗰啲，因為佢激死。阿十郎真係好有呢個說服力嘅。係啊，嗱呢一個 shot 咧，我係感動嘅。我見到三個傻仔終於企喺台上面受分咧，見到三個老豆咁樣咧，我係好戥佢哋開心嘅。有好多人初頭話喂，套戲太長，不如唔好拍呢個受分啦。唔得，我同你搏命，我同你死過，唔得，一定要有呢個感覺。我哋搞咁多嘢，其實呢三個傻仔都應該有翻啲係啦，係佢哋有啲成長同埋有啲成長同埋有啲嘢得着嘅。我其實真係好想睇佢哋三個而家受分完當畢業出嚟辦案會點？我哋一啲嘢都未做過，一啲都未做過嘅，其實就受分。係啊，我哋去救敏情都係咁啱有單嘢出嚟，冇人幫佢，我哋同埋啲 friend 嚟嘅，正式做嘢未人做，簡單嚟講係未翻過工嘅三個。佢哋未做過嘢，我都係 intern 嚟啫嘛。係咯，所以其實龍咁威問我會唔會拍第二集，我覺得我係一定會拍第二集嘅。咁但係未必係跟住落嚟就會拍第二集，等一陣先，等陣大家諗一陣先，同埋因為我都要諗一陣啦，我哋都要諗一陣。究竟龍咁威呢幾兄弟再出嚟嘅時候，佢哋究竟做啲乜嘢咧？咁啊，好希望會搞嘅。都係多女主角。係咯，主要悲春系列掃黃啦，黃風雲啦，日日都掃黃嘅啫，可以做臥底，冇問題嘅。嗱，跟住好狼地咧，你見到我哋拉起呢個鏡頭裏邊咧，我哋喺度有啲加插咗對白無端端管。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喺配音，即係補配音階段裏面諗出一個好狼嘅 idea。但係我覺得呢套戲嗰個感覺好芬芳啊，同埋觀眾睇完之後咧，好想同你幾個做朋友。咁臨走嘅時候有啲 interaction，我諗都唔係好介意嘅。咁於是乎就好狼地咧，就諗出咗呢一個咁樣嘅方法啦。所以我諗大家都中意睇我哋呢條聲㗎，係嘛？有 interaction 咯。好啦，咁阿龍咁威做完啦，我係導演高德超，我係葉念琛，我係李燦森，我係張達明，我係龍威。好啦，多謝曬咁多位啦，拜拜。拜拜。我就係風流瀟灑、咬爛花灑、19區面最小王子龍威。嗱，而家我示範一個正確嘅特種部隊揸槍嘅手法，佢同一般嘅警察部隊係唔同嘅，因為最重要嘅就係腰馬合一，冇錯啦，就係上身喐，而雙腳係唔喐嘅。套裏面最威嗰個咪我咯，呢啲使問嘅你，最威梗係我啦。喂，龍咁威，好笑。